哇！咪咪係你條裙啊！今日你正日生日啊！我呢度係啦，好好。好。而家就係揀相時間啦，咪咪。咪咪，你今日幾多歲啊？4歲。你今日去做公主啦，咪咪。Good morning，咪咪。今日係你正日生日啊，小咪咪。今日4歲。今日你係4歲啊，咪咪。你知啊？邊人話俾我聽？阿咪啊，話俾你聽，你今日先係4歲係咪啊？咩事？你同咪咪講 Happy Birthday 啊 Happy birthday！我有冇一個 cake？咪咪，你今日幾多歲啊4歲。你開唔開心啊，咪咪？你今日去邊度啊？去學化妝。係今日去做公主啦，咪咪。Let's go！咪咪入到迪士尼啦！你今日喺迪士尼想做啲咩啊？想玩好多嘢，同埋食嘢，同埋學畫燈。咁你想食啲咩啊？我想食 pasta。咁你想買啲咩啊？我想買迪迪啊！我哋準備入去呢個魔法書房度扮公主啦，咪咪，你想扮咩公主啊？扮 Elsa。Elsa。今日為咗俾咪咪專屬嘅一日呢，咁所以加上扮公主嘅時間 ，Maxi 真係唔知點處理好，所以就委派咗婆婆同埋工人姐姐俾 Maxi 專屬嘅一日啦。咪咪揀意思。咪咪一入到嚟，入口都未入到去就叫爸爸抱，爸爸話佢攰喎。請問佢都未開始行路，佢點樣攰呢？爸爸？哎呀4歲又唔肯自己行路嘅小咪咪。我一陣間想行。你一陣間就行。好，入園已經見到有好多 Halloween 嘅新產品啦，好靚啊！呢度咪咪，當然仲有好多20週年嘅限定產品啦，全部都好靚，同埋好多卡通人物都着咗特別嘅服裝。哇！全部20週年嘅佈置都好靚啊！耶！今日咪咪4歲啦，周圍都有20週年嘅佈置。就喺城堡下邊嘅魔法化妝廳，我哋嚟到啦！咪咪，你睇下想着邊條裙扮邊一個公主？有好多裙喎。我哋嚟到門口啊！想 Elsa。再揀過啊！咪咪最終竟然係揀咗 Elsa 嘅，你唔係要 Aurora 嘅咩？呢條啦係咪啊？我哋照下鏡仔啊！你可以照下鏡仔喎。呢個 Elsa，呢個啊？你哋想揀呢個啊？我哋揀呢個好啊！好啊！啊就揀咗啦，咪咪。可以揀發嘅，藍色呢個好啊！另外呢個都可以揀下個彩帶喎，即係帶住彩帶，粉紅色你揀。你竟然揀粉紅色啊，咪咪！爸爸你揀個套餐咧，有得揀相簿或者故事書，有得俾你睇。兩個都影。兩個都要。係。咩你套餐本身包一本嘅，另外再加多本就加多1688嘅。故事書咧就製作時間需要個半月先會收到嘅。係。準備好未啊 Are you ready？我準備好好啊，我哋先機揾，我哋機揾。你做得好好喎！咁最好咧係 say thank you，公主 say thank you 會拎起條裙仔咁。好似 Cinderella 咁係咪啊？咁小公主嚟㗎。講多次啦，好啊 ！B B B for B B， 係啦，做得好好喎！媽咪會跟住你，放心。媽媽幫你錄影留念，好冇？哇！媽媽都好想入嚟公主房啊，咪咪，多謝你啊！咁呢啲係其他公主嘅收藏品，又紫色係 Rapunzel 咧，應該係長髮公主嘅，粉紅色係 Aurora。你行近啲睇下喎，冇所謂。係啊。你可以隨便摸㗎，咪咪，你睇下人哋公主着咩裙嘅？裙仔靚唔靚啊？
靚嘅，仲有啲好寶石。 bling bling 喎，係嘛？呢對係咪好中意啊，咪咪？我哋嗰邊仲有啲鑽石啊、寶石啊、飾物啊，行下啲睇下咯。哇！呢對耳環嚟嘅喎，咪咪係咪啊？魔劍有魔法嘅喎，但係我哋要講魔法咒語先會有魔法出現嘅喎。咁不如我哋試下個啱啱嘅魔法咒語啊，好唔好啊？我準備啦噃，B B B，波 B B，呼，係啦，講得好好喎，咁係咪會講魔法出嚟啊？咦，有冇聽啊？哇！我哋嘅魔法出現咗啦！喺佢度，咪咪有魔法啦，咪咪！ ，gas gas。哇！Elsa 裙啊！喺嗰度啊，咪咪。咪咪！跟住啲魔法去揾下你條裙仔好唔好啊？跟住我哋就再用魔法變佢出嚟啊，好唔好啊？咁你一齊講魔法咒語咯噃！B B B，波 B B，哇！咪咪係你條裙啊！你摸下佢哋靚唔靚啊？我哋換咗佢呢個出化妝好唔好？好，咁可能媽媽幫佢換一換衫先。好，唔該晒。Ready，咪咪，準備開啦喎，俾爸爸睇好唔好啊？裙仔 OK 嗎？OK 嘅話，咁我哋出去化妝唔 OK 啊？有咩唔 OK 啊，咪咪？因為有可能係個長袖呢啲位比較敏感。哦，明白。係咪呢啲位啊？係啊。可以換個第二個款咁樣。係咯，咁不如揀第二個咯。如果你唔中意，我驚你影相唔開心啊，咪咪。咁我哋揀第二條裙好冇？好靚喎，咪咪最終揀咗 Cinderella 係咪啊？你中意藍色係咪啊？原來。好啦，我哋出去啦。俾爹哋睇睇。幾靚？你見唔見爹哋啊？唔該出嚟啊！哇，咪咪呢度邊度嚟㗎？最終我哋發現灰姑娘條裙對咪咪嚟講太大啦，所以只好再換最後一條。而命運嘅安排呢，竟然係安排咗睡公主嘅粉紅色裙俾咪咪啊！幾經波折，終於都嚟到化妝嘅重點環節啦。咪咪成個過程都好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嘢。粉紅色喎，好靚喎，咪咪。我覺得你都係襯粉紅色多啲啊。哇，化妝啊，咪咪！好細粒啊，咪咪。如果有黐嗰啲諗我得嘅。搽唇膏啊，咪咪。我哋坐喺度唔好喐住先啊！哇，咪咪靚到咧！粉紅色頭髮啦，你咪咪見唔見到啊？好。你想戴邊隻手指啊，咪咪？吓，戴手指公，戴呢度好嗎？哇，好靚嗰隻戒指，唔該晒。咪咪望住爸爸呢度，你話 hello。開唔開心啊，咪咪？好開心係咪啊？今日你正日生日啦！哇，你睇呢手指甲，靚唔靚啊？bling bling 嘅喎，哇，好靚啊！咪咪代我實現咗呢個成為公主嘅夢想。笑。OK。恭喜你喺呢度變成我哋小公主啊！咁呢個係你嘅屬於你嘅公主證書，跟住有你嘅名啦，同埋今日其實恭喜你嘅在邊度嘅公主喎，呢個係你嘅喎。好靚啊，咪咪，中唔中意啊？冇你嘅棒棒，公主棒棒，但係佢好輕喐，嘣！哎呀！哎呀！
哇！媽媽睇到你後邊嘅粉紅色頭髮好靚啊！我呢度係啦，好叻喎！有我呢度係我呢度，我自己係啦。睇咪咪笑得靚啲定媽媽先？好，然之後擰轉頭望住媽媽，望住媽媽。媽媽喺邊度？我哋試下鼻放明靚靚，之後錫大媽咪個鏡頭，呢度係再嚟一陣，食落食媽咪。媽咪望住呢度，我呢度有。有啊，即係攬佢，係啦，你一齊試試，你望呢度，我住呢邊，我哋係啦，好好喎。然之後咧，kiss daddy，我做 daddy，咪咪先，好開心，係啦。終於都可以嚟到拍攝故事書第二個 package 嘅環節啦！狀態本來真係唔係好在線嘅咪咪已經近乎笑唔出嚟啦。唉，故事書嘅環節仲有啲指定嘅動作同埋表情係需要影嘅，咁所以好彩最嬲尾都有驚無險咁樣大功告成拍攝啦。而家就係揀相時間啦，咪咪，你使唔使自己揀10張相啊？揀11張相。唔好撳咪咪，我爸爸，你幾好啊，係啊，幾好睇啊，我覺得都。呢張兩張。照片嘅寫真大概1個鐘頭後就可以翻嚟拎噶啦，但係故事書就要1個月之後喺快圖微分店拎。你要唔要出去啊，咪咪？咪咪驚驚。咪咪，頭先扮完公主係咪好攰啊？我哋而家一齊食烏冬，好冇？食迪士尼烏冬。咪咪一攰就會係咁咳噶啦，係咪啊？但你有粉紅色頭髮喎，中唔中意啊？中意。頭先扮公主開唔開心？開心係咪啊？咪咪每一次嚟咧，最中意就係食明西宴會廳裏邊嘅烏冬噶啦。食完咧，我哋就去咗玩 Winnie the Pooh。食完咗午餐，補充翻體力，咪咪終於露出興奮期待嘅笑容啦。Winnie the Pooh係佢每一次嚟到都一定要玩嘅。玩完出嚟，我哋竟然見到咪咪今日揀嘅睡公主角色，所以令到咪咪今日印象好深刻。食完咗雪糕，欣賞埋巡遊，生日之旅就圓滿結束啦。20週年嘅巡遊咧，總共有11架派對巡遊花車。樂園開幕以嚟係最大型嘅全新巡遊表演嚟嘅，大家真係唔好錯過呢一個全新嘅迪士尼好友巡遊派對啊！返到屋企之後咧，佢終於可以會合 Maxie 玩咗一陣啦。然之後就有媽媽同大家分享今次魔法化妝廳嘅後感。Hello， 大家好，我係寶欣啊。事隔咗1個月咧，今日就坐低同大家分享翻成個魔法化妝廳嘅全體驗啦。咁首先喺拍攝當日嘅正日咧，拍攝完1個鐘頭之後，我哋可以攞走啲乜嘢呢？就係有一張實體嘅家庭照，佢嘅封面咧就係咁樣嘅，咁都包裝得非常之靚啦。然之後裏邊就有一張沿途直出嘅家庭照片啦，咁個人覺得咧呢一份係非常之值得紀念嘅。咁第二樣我哋可以即刻拎走咧，就係裏邊包含咗10張實體相嘅相簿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package 我哋有影到嘅。咁而家就同大家分享下裏邊嘅相片到底成果如何先。封面咧嘅質地係腍腍地，質感都係非常之好。然之後就係一個燙金嘅設計啦。咁打開。裏邊就係我哋嘅家庭相啦，咁其實呢10張相都係我哋同咪咪自己親自揀嘅，有佢嘅單人照片啦，然之後就有咪咪自己本人嘅寫真啦，呢一樣嘢都係我哋自己最想做，就係俾佢自己大個睇翻嘅時間，咁就揀咗2張係打橫嘅照片啦，呢一張相係非常之成熟嘅，咦，仲有另外2張都係打橫嘅照片。因為打橫咧，我個人覺得睇個背景比較多啲咧，又好似效果都幾好。然之後仲有2張，分別就係爸爸媽媽非常之痛愛咪咪嘅照片。好啦，到最後咧就係咁樣作結噶啦。咁呢一本相簿咧，基本上都可以留一世噶啦。
咁而第3樣咧就係咪咪嘅公主證書啦，咁我就輕輕 cover 咗佢自己正日嘅生日，保持翻少少私隱啦。咁但係呢一張公主嘅證明咧，都係好值得紀念嘅。咁而第2個套餐咧就要事隔1個月之後，揀翻一間附近嘅快圖美分店咧，就可以憑單攞翻屬於專屬你小朋友嘅一個公主故事書啦。而家就即刻同大家分享呢一本公主故事書裏邊嘅內容啦。咁咧其實佢嘅質地同嗰本相簿咧係一樣嘅，只不過佢嘅size 咧就係一本故事書啦，咁而打開咧就會有英文同埋中文嘅版本，咁中文名咧我就保護翻個女嘅私隱咧，咁所以我就 blur 咗啦。咁其實咧都係用翻佢中文嘅全名咧，就係中文嘅版本啦。然之後 Princess Mimi 咧就係英文嘅版本嚟嘅。咁裏邊公主嘅主角咧就係當初大家見到有綠幕嘅拍攝效果嚟嘅。咁佢就係跟附翻一啲工作人員教佢嘅指令咧，做翻一啲相對嘅動作，然之後配合翻成個嘅故事嘅。咁所有嘅故事內容咧都係有中文同埋英文嘅版本啦，然之後佢嘅故事咧其實係根據翻你小朋友揀嘅嗰一條裙係屬於邊一位公主咧而去定嘅。咁我身邊有好多朋友咧其實都係揀咗 Elsa 啦，咁佢嘅故事就會變翻 Elsa 啦。咁但係就同迪士尼原本嗰個故事咧係完全唔同嘅，係一個全新嘅故事嚟嘅。咁但係大家見到啦，咪咪其實都算係狀態唔係太理想。咁之後咧就會同大家分享翻到底點解啦，亦都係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小提示嚟嘅。咁但係成個故事咧都算係幾詳盡啦，同埋如果小朋友係學緊認中文字，又或者係認英文字咧，個人覺得呢本書佢真係會非常之有興趣啦，同埋佢真係會珍而重之，覺得自己就係裏邊公主嘅主角嚟嘅。咁所以你話有趣嘅程度咧，其實我覺得故事書嘅有趣程度對於3至4歲嘅小朋友嚟講咧係更加值得嘅。咁但係嗰本相簿講緊嗰11張相咧，其實要到佢大個啦，可能爸爸媽媽都老啦，佢睇翻咧先會覺得好有紀念價值咯。咁但係如果呢一個年紀咧，其實我自己個人係極度推薦要影一個故事書嘅 package。咁但係因為睇過身邊嘅朋友嘅推介啦，我哋自己個人就覺得咧，其實根本係2揀1唔到啊，因為兩個都太有紀念價值。咁所以最終我哋自己嘅決定咧，就係2個 package 都影晒啦。而家到呢一刻咧，其實都冇後悔過嘅。好啦，嚟到尾聲啦，寶欣就想同大家一個少少嘅 tips 咧，就係首先照片嘅套餐咧，其實男仔都係可以影嘅，佢就會係一個王子嘅 package 啦，不過就會冇咗化妝嘅嗰一部分，可能只係幫佢着一套王子嘅衣服啦，但係寫真咧依然都係可以拍攝嘅。咁但係我哋就唔諗住搞 Max 呢一樣嘢，因為 Max 應該就唔會話太過享受呢一樣嘢。不過個人覺得趁呢一個3至4歲甚至乎5歲嘅小朋友咧，其實都係非常之適合做呢一個魔法化妝廳嘅體驗嘅。首先就係呢個年紀，佢哋都依然相信少少有公主嘅存在啦，即係喺佢未分清真假嘅時間咧，其實我覺得佢都係好享受去做一日公主嘅體驗。但係到你話6至8歲，佢已經好肯定公主係唔存在喺呢個世界上面咧，做呢一樣嘢其實佢個投入感可能就會減少咗少少啦。而第二咧就係因為咪咪拍攝嘅前一日其實係邀請晒佢所有朋友嚟屋企開咗一個小型嘅生日派對啦，咁所以佢係非常非常之攰。咪咪嘅體力咧，其實喺佢前一日做完一樣好大件事嘅事情嘅話咧，其實佢第2日可能係要全日比較靜養，令到佢嘅精氣神補充翻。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其實我自己有少少失策，係因為我好執着啊，喺佢生日正日，如果我哋唔出去租場，好似 Max 今年咁樣搞一個生日派對嘅話咧，其實我就希望佢生日嘅正日咧係可以專屬佢自己啦，同埋有一個好難忘嘅體驗。但我就唔應該將2樣嘢黐埋在一齊。咁所以咧，大家見到其實咪咪拍攝寫真嘅時間咧係有啲勉強啦，係因為佢精神狀態真係唔係太理想嘅。咁但係去到玩嘅時候真係可以自由啦，咁佢都係玩得好開心啦。但係完咗成個拍攝一上翻車咧，其實佢真係秒睡咯。咁所以其實佢今日嘅狀態咧係唔太好。咁所以如果真係有興趣帶你小朋友去拍攝嘅家長咧，就真係溫馨提示前一日唔好安排太多好疲累嘅活動。我哋總共影咗2個套餐咧，佢差唔多影咗1.2個鐘，然之後仲要去迪士尼度玩。咁所以如果真係有興趣拍攝咧，就可以安排前一日小朋友比較靜養啦，然之後第2日咧就可以儲足精神咁樣去做呢一件事啦。咁但係我哋成個體驗咧都係非常之好啦，迪士尼嘅人員都係非常之友善啦。而家咪咪睇翻所有嘅片同埋所有嘅相咧，都係非常之開心。咁所以今個生日咧，咪咪都係過得非常之滿足同埋難忘嘅。好啦，今日嘅分享咧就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好快就再見啦，拜拜。
各位觀眾，下集再見啦！